大家好，我係蒙查查，歡迎各位嚟蒙查查 Chronicles。蒙查查，周圍行，廣東話真係差，聽到你八隻耳。呢集呢，我喺意大利，我喺 Venice 一日，同埋帕多一日。帕多喺邊度呢？喺 Venice 隔離，喺意大利個北邊。第一日呢，我喺帕多周圍行。帕多最出名呢係一個教堂叫做 Scriveni Chapel， 入邊呢嗰啲埲牆畫晒畫。我以為我影緊依間教堂係 Scriveni Chapel， 唔係啊！呢個 Scriveni Chapel 隔離個教堂嚟嘅，叫做 Church of the Eremitaani。佢種咗幾個金骨，睇下幾多金骨。呢個地方啲係幾出名下，叫做 Prato della Valle。呢個好似個 park 咁樣，有78個吊像。呢個教堂叫做 Basilica of St. Anthony。對唔住啊，我係好冇用嘅導遊，唔使俾 tips 啊。唔知道行到邊度，影到咩相，唔識解釋嗰啲歷史，唔識介紹嗰啲地方啊風景俾你聽，真係好冇用我。而家我行緊街，邊條街都唔知道啊，亂咁行啫。睇呢度個 zebra crossing 幾細心，用嗰啲白色石砌。個個國家都有華人，嗰啲華人呢真係好本事，曉 adapt to 佢個新國家。睇個菜單呢，嗰啲麵米粉呢，佢叫做 spaghetti linguine， 學咗個意大利人咁樣。爬到幾多 street art 下嘅，呢個幾 amusing 可 WWF。呢個呢，你記唔記得係邊個啊？呢個係 Ayrton Senna。1994年呢 Formula One San Marino Grand Prix 撞車死。而家入到超級市場啦，你揀嗰啲生果同埋菜呢，要戴手套噶，同埋呢，意大利人呢，食魚頭噶。第二日呢，我搭火車去 Venice， 好平咋，4溝幾咋。Venice 火車站出嚟呢，哇！真係人山人海啊！我同我朋友周圍行，我哋 first and foremost 睇嗰啲 big sight 先呢。我哋快快脆脆出去睇 Rialto Bridge、Grand Canal。哇！似唔似好似幅畫咁樣啊？呢度啲係 Grand Canal， 唔同 angle 影啫。喺 Venice 呢，嗰啲船係代表車嘅。你有咩車都有咩船嘅，好似有的士啊、馬達車啊、十字車啊、救火車，啲係船嚟嘅。呢趟船呢係巴士嚟嘅，叫做 Vaporetto。而家嚟緊嗰個巴士站。呢個 Grand Canal 隔離一個教堂 Basilica Santa Maria della Salute。睇咗 Grand Canal， 我哋快啲去 St. Mark's Square 行下啦。呢度 St. Mark's Square 個教堂叫做 St. Mark's Basilica。我哋去嗰時呢係裝修緊。
而家我哋行緊成 Mark Square 嘅旁邊嗰啲鋪頭，仲係好似嗰啲舊畫咁樣喎，冇咩轉咯。St. Mark's Basilica 隔離呢係 Doge's Palace，係以前嗰個公爵個大屋。呢度睇返啲舊畫啲冇咩轉咯。呢度做 people watching 幾好下㗎，好多遊客，好似我哋咁樣咯，行嚟行去睇風景、影相，睇影到咁樣啊！行完成 Mark Square 呢，我哋去 Rialto Market 睇下。我哋想買啲生果返去，同埋我哋想八卦嗰啲 Venice 人點賣餸。However， 我哋晏咗去睇嗰啲魚就嚟賣晒啦。睇完市場買咗生果，同埋睇咗嗰啲 main attractions 呢，我哋周圍行啦。我哋八卦咩呢？我哋八卦人晾衫啊！依家呢，今日洗白色衫，依家呢，洗 jeans 褲，同埋依家呢，洗 baby 衫。知唔知道 Venice 嗰啲拖鞋好出名㗎？叫做 Furlana， 俾嗰啲造船人着㗎。過8 euro 一對㗎，一針錢一針貨啦，一啲係平啲啦，60 euro 一對，好似功夫鞋咁樣。仲有嘢八卦，睇人點開船啊！唔好話我哋八卦，呢個女人啲係影緊啊！呢部船呢，喺嗰個船房拎出嚟，咁吊去落水，咁放落水，咁開船。嗰晚呢，我哋食啲靚海鮮先，睇下我哋食乜嘢。第日呢，我哋搭的士去機場，
呢啲細細隻船呢係的士嚟㗎。坐啲的士可以 imagine 自己做明星嗰啲，以前嗰啲1950年代、1960年代嗰啲明星呢，戴嗰啲黑眼鏡啊，嗰啲頭髮俾風吹啊，入緊手嗰啲明星，似唔似啊？Actually 咧，今日係節日呢，行到一半呢，要落船搭巴士去機場，因為嗰啲水係 close 咗 road closure。做唔到明星啦！呢集嚟到呢度啦，多謝你睇《蒙查查 Chronicles》，第次再見。